二根經點心，小孩子默書。Hello，我係 Mark Sir。我哋上次分享過一個視頻咧，就關於點樣教小孩子去英文默書。咁咧有啲家長就會問，咁樣點樣喺一個字裏邊揾出佢嘅音咧？咁我哋呢集咧就會分享一下。咁我哋喺英文字裏邊揾出佢嘅音嘅方法咧，其實唔算複雜。我哋睇下以下嘅例子：elephant、vegetable、lion、comprehension。呢啲字咧，除咗 lion 之外，可能都係幾長嘅，學生學起上嚟都有啲困難。我哋都需要將佢分成音嚟學。咁樣點樣分音咧？咁我哋第一步咧就以響音做中心。響音咧就係 A、E、I、O、U 5個響音字母，都係英文發音嘅中心。咁我哋睇到呢啲響音之後咧，就大概已經知道呢個字嘅發音位置噶啦。譬如 elephant、vegetable、lion、comprehension 咁樣。好啦，咁我哋點樣分割咧？咁我哋咧就會以響音之前嘅一個字音字母或者一組字音字母做一個分割點。譬如 elephant 就變成 elephant。vegetable 咧，你睇下呢啲位咧，就係呢啲位置、呢啲位置、呢啲位置嘅切割啦，咁就變成 vegetable。lion 有少少特別啊，咁我哋睇下切割位咧，可能喺呢度啦。lion comprehension 咁咧，雖然有5個響音，但係我哋讀嗰陣時候咧有4個音嘅啫，聽得出 comprehension。咁即係呢個位咧，基本上就唔使再切啦。comprehension 咁樣好簡單咧，我哋就可以將一個字嘅音咧找到出嚟噶啦。咁有啲需要注意嘅咧，就係有啲響音前面咧係冇子音嘅，有啲響音咧係兩個黐埋一齊嘅，佢可能係兩個音，亦都可能係一個音，一個組合嘅音，情況會有啲複雜。不過我哋上網查一查佢個字嘅讀音就得噶啦。找音呢個工作咧，起初咧會有啲亂，有啲唔準。不過做多咗之後咧，情況就會慢慢改善，同埋越嚟越容易噶啦。好啦，揾音節其實仲有啲細節嘅，有興趣嘅話咧，可以睇下我另外一個短片，從4分20秒開始就得噶啦，唔使花太多時間。好啦，我哋分享到呢度為止。